nobody else make me feel it. Don't nobody else make me feel it. Hello，我係蚊兒，今晚6集。起手見到2個紅中，心情非常愉悅。咦，好似一冚牌打咗出去，碰過6萬，隨便單掉一隻先。冇諗到係摸紅中，贏18分，睇連住嘅第2鋪。俾佢哋跟咗我9索，咁呢鋪我自摸收少你哋1分啦。邊張3索都摸到，都係我㗎啦。走，我自摸1次。有得碰就唔同講法啦。安全落地。呢鋪收佢哋12分，第3鋪。又係靚3索，碰過9同橋卡窿3同，即叫即摸，贏12分，第4鋪。碰過入個叫糊，好啊好啊。你會叫卡窿定係對碰？姊妹們揀啱咗。贏6分，睇連住嘅第5鋪。咁早我會選擇叫對碰嘅。摸5同係我估唔到嘅，贏27分，睇連住嘅第6鋪。好啦，你哋會揀點抬轎法呢？咁都算揀啱咗嘅。
好舒服啊，贏過18分。